關係㗎。歡迎繼續收睇《風生水起精讀班》。係啦，事不宜遲咯，不如即刻睇睇呢位家庭觀眾嘅個案先嚟。李小姐一家4口，97年高價買入屯門掃管笏全海景村屋，變成咗負資產之後，佢除咗欠落周身債，每個月嘅收入又唔夠供樓，面臨被逼遷嘅慘況，加上大仔反叛，喺種種嘅壓力之下，搞到佢精神緊張，身體出現咗好多毛病。李小姐，喂，係。你好，我係文欣，隔離有蘇師傅。係你好，係蘇師傅，小姐你好。李小姐，你而家個家庭狀況點啊？有邊幾位係出嚟做嘢支撐住個屋企啊？我啦，我先生同埋我個細仔嘅。嗯。咁我大仔就間唔中先翻工嘅啫。嚇咁而家嗰個經濟咧就陷入困境咯。咁有負資產啦，咁變咗就希望有改善咯。嗯。咁我哋不如即刻睇睇你間屋個風水點樣嚟？好啊，唔該。一條窄巷咁入去個門係已經唔係幾好啦，成日講孤陰不生，獨陽不長啊嘛。仲要穿前面仲有一條係啦，啱嗰兩個屋㗎啦，呢個就正式穿心煞啦，因為你望去咧，全部咧就冇嘢擋嘅。但係佢咁樣計個鐵閘定係？鐵閘唔使計，因為鐵閘疏氣嘅。木門就計，不過計鐵就計木門都唔合格，因為大門一個向東南，一個向西北，04前入去住唔啱。但係頭先個穿心煞殺唔殺到咧？又殺到，因為佢日日都會喺嗰條樓梯行入嚟㗎嘛，變咗成座樓咧，2、3樓都有影響，地下嗰個就唔關事嘅。咁係計大門㗎嗬？計大門，計木門。咁開門應該對唔正廁所嘅，個錯覺就望到廁所嘅啫，因為睇個平面圖咧，就開門應該對住鳳牆，唔係對廁所。廚房開門對住嗰個灶，我成日講啦，係咪？開門對灶。大部分屋都係咁噶啦，唔係話開門對灶就唔好嘅，唔係問題。呢啲普通對住出面咧，牆對牆就冇問題嘅。廚房對出嚟就係一個飯台正常啦，冇嘢。客廳冇問題啦，客廳雖然係我哋計過全屋嘅最衰位，咁客廳冇所謂嘅。茶几神位其實都啱嘅，佢冇乜嘢擺錯，最主要個方向問題。佢呢個神位都合格嘅，因為佢神位嚟講，一係向門，一係向窗，一係向開陽嘅地方。算唔算都好遠啊？可望住嗰啲樓嗰啲。如果萬一支佢咁大條罅咧，真係又係穿心煞，又係似機械人夾住自己。穿心咁啊！係啊，不過離得咁遠唔係好驚嘅，係咪幾遠啦？個氣吹唔到埋嚟嘅，樣就唔係幾好咯。露台其實計唔計埋入屋嘅咧？唔算，因為露台咧就係疏氣嘅。一定係密嘅喺間屋裏面先算。嘅天台，即係而家譬如村屋連天台咁樣咧，個天台。如果你天台做玻璃屋咧，我就計；如果天台普通嚟講開放咧，就唔計嘅。因為逢係露天嘅嘢，我哋就唔計。除非你做魚池咧，魚池就啱位咯。魚池係咪應該擺財位咧？唔係，魚池擺西南水而家嚟財啊嘛。係喎。呢啲房冇乜大問題嘅。因為佢整唔整齊啊，或者係新啊舊啊冇問題，最緊要嗰個方位同埋個床擺得啱就得㗎啦。我睇過你哋間屋咧，張床全部床都啱嘅。所以應該就係最大一個問題就係個方位衰得滯，同埋你嗰個門口咧條罅咁樣行入間屋，前面有一條罅又對到正。就因為你每日都要經過嗰度行入屋㗎嘛，係咪？咁原來咁樣都會收到個煞氣嘅。咁有咩大解咧？嗰個可能你要唔知嗰條路擺唔擺到植物啦，因為因為條路又唔係你嘅。佢仲有2樓嘅人，佢又唔知信唔信。如果唔係可以擺植物可以化解嘅。係咁，我計計你間屋先啦。係。咁你間屋咧原來有個大問題，因為你間屋咧就大門就向西北，無論用鐵閘大門向東南又好，用木門大門向西北又好，原來喺2004前，大門向東南同大門向西北咧，原來我哋叫損財相丁，冇分仲要倒扣。損財嚟講就對財不利，就容易破財啦，同埋容易揾唔到錢啦。相丁嘅意思咧，人口唔平安啊，感情唔好啊，或者住得唔和睦啊，咁原來叫損財相丁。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唯一最容易可以做嘅咧，就抌咗個煮食爐啊！呢個犧牲煮食爐，嘥少少錢都要啦。抌咗個煮食爐，再買個新嘅煮食爐，再重新入伙。咁希望當你係2004後搬入去轉咗呢個我哋叫做八運。因為原來每20年轉一次地運，你呢間屋咧原來97住到03、04咧都係咁衰嘅。如果你早啲咧04其實可以早啲轉地運，因為04之後咧我哋轉咗下一個地運。原來你04大門向西北咧就旺財旺丁，所以首先你第一件事換咗個爐。咁其他反為你屋嘅吉凶位置咧就冇大問題啦。咁雖然你個電視咧就喺財位你坐唔到，但係因為你個衰位嚟講咧就喺呢個客廳中間露台出入口嘅位置又唔係好重要。咁你自己坐住個梳化咧，其實就六煞桃花位，所以你桃花位梳化就冇問題㗎。
咁你住緊幾間房都冇問題喎。細仔房咧，我哋叫做生氣位係吉位嚟嘅。咁你瞓緊嗰間房咧，其實延年位都係吉位嚟㗎。咁你大仔間房咧，我哋叫做伏位，佢都係吉位嚟㗎。所以其實你3間房問題都唔大，唯一全間屋嘅問題就係你個大門方向同埋屯門嘅區。咁原來屯門嚟講咧，就太陽落山見到水㗎嘛。咁尤其是露台咧就對正水，原來你個露台水咧就係西南邊有水。2004前咧，東邊有水係破財，西邊有水係唔係？東邊有水係離財，西邊有水係破財，西水叫破財水。所以成個屯門喺04前咧個風水唔係話太理想㗎，但因為2004轉咗地運，西南水就旺財嘅，所以屯門嚟講咧開始一路會旺落去。所以而家咧你嗰個露台個水位冇問題，跟住你轉埋嗰個灶位，間屋就冇問題。咁再教你擺一個風水佈局，催一催財啊，同埋旺旺身體、旺旺人緣，睇下會唔會情況好啲啦。咁擺嘅嘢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哋一樣咧又係大門旁邊擺個水種植物就可以催財啦。咁跟住咧，你電視櫃旁邊咧，原來財位嚟嘅，我哋擺大葉植物，係，同埋呢個錢箱兩樣擺晒啦，就可以聚財。咁你露台出入位咧，原來係全屋最衰位，咁你會成日行出行入噶嘛，咁咪會將啲衰氣帶出帶入啦。咁就掛個葫蘆喺露台嗰個頂或者側邊都得嘅。咁然後咧，你大門對住浴室嗰個座廁旁邊呢個罅啦。應該就擺咗個大圓石春嘅，咁呢個就旺身體健康、人口平安，咁呢最基本佈局。大門旁邊水種植物催財，電視櫃財位擺錢箱大葉植物聚財，露台擺葫蘆化病化膠，廁所浴室旁邊喺個座廁嗰條罅嗰度擺大圓石春，旺身體健康、人口平安。咁你擺咗你基本佈局先啦。咁至於你嗰個運呢？因為呢幾年其實唔係好利你嘅，因為你個人咧其實就有運行，但係有運行嘅人都有時衰噶嘛。咁原來你係45至55呢10年運咧就唔係話太理想嘅。咁55之後咧仲有30年運，但係唔好講到咁長遠啦。短期內咧你稍為好少少嘅流年咧，原來都要呢個07、08、09呢幾年。反為你先生個運咧其實就唔係話太差。咁但係流年運就唔係好理想，因為98到03係屬木屬火，咁你先生屬土沙，冬天咧就係要木要火，所以98到03情況咧就好少少。點知04至09屬金屬水，所以04打落到而家唔係好理想嘅。咁今年嚟講咧個流年因為屬火，所以好少少。同埋你睇下佢今年會唔會有一個新嘅發展機會咧？有啲新嘅嘢咧就反為可以嘗試睇下有冇啲新嘅門路可以發展。因為佢個人嘅運嚟講咧，其實都有運，同埋仲有貴人。咩叫貴人咧？原來做生意容易有啲人俾啲生意佢做，打工容易遇到個好老闆，所以應該你先生都睇下冇辦法拍住人哋做，拍住啲財雄勢大或者年紀大嘅，自己佔少少股份，咁樣容易有貴人輔助，事業方面咧就有少少幫助㗎。咁睇下仲有咩問題？先生好似係做冷氣維修㗎嘛，係咪啊？係啊係啊。咁或者考慮下做埋抽濕機維修或者暖氣機維修啦。咁一年四季都有生意啊嘛。因為而家其實好似裝抽氣機，其實都有得做嘅一樣。係咯，而家好多人裝抽濕機啊。啱嘅。好多謝曬李小姐嘅電話。係啦，各位同學有冇嘢問呢？師傅啊，咁頭先嗰個觀眾咧，佢屋企睇到對面一排樓啊，咁但係如果係距離遠就冇問題啊。咁但係而家好興有啲樓嘅設計咧，中間開咗個窿咁樣咧，咁嗰啲算唔算係穿心煞啊？呢啲咧其實我聽過好多笑話㗎啦，尤其是喺外國聽翻嚟嘅笑話，因為我間唔中都會做外國訪問㗎嘛。淺水灣嗰座嘢咧就好出名嘅，咁你知唔知人講到乜嘢咧？佢話講到龍飛鳳舞，佢嗰條龍咧就穿過去喎，可以風水樓添喎，仲講呢啲真係隨口噏就當秘笈啦。其實就完全冇乜關係㗎。反為咧，如果你住喺呢啲位置咧，你因為日日有氣咧穿過㗎嘛，穿過嚟講你咪容易受嗰個氣流影響咯，所以反為容易有問題。佢又唔係叫穿心煞，但係都可以差唔多咁嘅情況嘅理論，你又問得啱嘅。即係如果我望到呢啲，我即係望到冇問題，係你住喺呢啲位有問題。但係就唔使當穿心煞咁快。唔使 ，OK。除非你個樓咧真係望住佢平面啦，就一定係穿心煞啦。但係呢個正常係唔會出現㗎嘛。有啲人係住喺呢啲咁起法都係豪宅嚟嘅啦。有啲人係住喺呢個窿嘅上面嗰個單位咧，都容易有呢個問題咯。係咪？因為呢個窿咧，佢梗有氣㗎嘛，係咪？有氣衝埋嚟嘅，你喺側邊左右唔多唔少都受到少少氣㗎嘛。今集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個星期六繼續風生水起正道班，拜拜。Goodbye, sir.
傅，如果即係全屋中間嘅話，一定係要擺杯水去化嘅。咁如果真係要擺，咁我哋點算咧？冇位擺噶咯，已經。全屋梗有位，一間屋分9格噶嘛。咁喺正中間咧？你中間嗰格可能有100尺啦，你900尺屋中間100尺，100尺裡面擺杯水都擺唔到。咁佢行嚟行去會整跌嘅喎。飲過啦，咁簡單水啫嘛，你咪當抹地啫嘛。咁我有養狗，一隻狗飲杯水。請佢飲咯，飲完再斟啦，都冇問題嘅。好啦，上堂啦！今集我哋講鏡。鏡對廁所雖然容易腎膀胱泌尿系統有問題，但係副作用係利桃花。仲有鐘噃。原來鐘咧，我哋有時攞嚟擋煞。係心形，即係咩？心形即係你自己個人喜好啫。實例學嘢啦。而家頭痛咧就好正常嘅，坐住個五鬼啊！五鬼如果你有睇我哋節目知啦，五鬼叫做嗌交位。風山水氣精讀班，下星期6晚10點娛樂台。上完堂之後，包你風山水